攞背小兒科 ，baby 圈後背咧無腳踏實地。Hello baby。但好耐冇喺香港做 event 係真，半年啦應該有，因為拍戲嘅地方大部分喺內地個景多啊嘛。前晚仲話係偷偷地翻香港嘅，遲下嘅發展咪繼續揾人仔咯。唔好忘記我，唔好忘記我，唔好忘記我。今次出嚟興路事業線，咁識 do 點能夠忘記你啊？baby。唔走光就得咯，性感 OK 嘅。其實我唔介意性感咯，覺得女人性感係幾靚嘅。我嘅底線係性感但係唔暴露。近排 hit 爆學法拉攞背又點睇先？攞背好輕騎啫，係咪？係咪咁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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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攞背，我覺得其實個劇情需要嘅話，無論你係攞背又好，或者係有少少性感鏡頭都好，都會係一個可愛嘅人物嚟噶嘛。作為卡哇伊嘅先部，作為靚模嘅鼻祖，你又點睇依家啲後輩啊？我覺得我希望佢哋可以腳踏實地咁樣好好地做好自己嘅工作啦。但係for佢哋長久嘅事業嚟講，希望佢哋學多啲嘢咯。學到你咁成身都把把利升咧，做埋老闆娘呢啲咪成功咯。係咪咁話？